呢個茶葉可以活血暖身，咁適合一啲體質寒涼嘅人士。但係如果係體熱嘅人士咧，就不宜。咁我今日就會介紹一個好簡單易做嘅茶水，就係專門咧治呢個寒咳㗎。所謂寒咳咧，係指你嘅咳嗽咧裏邊咧係比較多痰啦，而啲痰咧係白色㗎，同埋好稀㗎。通常咧晚間就會咳得比較厲害，同埋咧個病人本身就會怕凍啦，亦都有時咧有喉嚨痕嗰個象徵喺度㗎。嗱，我用嘅材料都好簡單，陳皮啦，呢度係16g，20g 嘅薑陳皮、薑片，加入750cc 嘅清水，再加1湯匙嘅蜜糖。如果係痰黃咳嗽咧，就不宜，或者係乾咳咧都唔適合。嗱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首先咧就將佢大火煮滾，滾起啦，轉細火煮30分鐘。嗱，咁就做好呢一個暖身治寒咳嘅茶水啦。